Hello，大家好，又係我 Raymond。今日係2025年嘅10月20號星期一。好啦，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去分享一下咧一個好消息啦，或者啲開心嘅消息。咁呢個開心嘅消息咧就係關於咧我哋喺網上面好多擁躉嘅嚴明熙 Gigi。最新咧佢同阿鐘嘉欣咧有一個喺內地嘅演唱會一個活動啦。裏面咧我哋睇到就係鐘嘉欣咪嘴啦開頭，咁跟住咧 Gigi 咧就喺後面就唱歌啦，咁然後咧就帶引出咧佢哋嘅合作嗰個關係啦。咁呢個關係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點解我咁講咧？嗱，我哋做 research 好多時咧，我哋成日都會強調有一點啦，你喺我其他片咧成日都聽到噶啦，我好強調咧3點連一線。咁點樣3點連一線咧？就係咧好多嘢我哋如果要去有一個 judgment 判斷咧，你可以好武斷或者好論斷咧，去係咁噶啦，咁樣你可以駁住落去。但係就住一啲咧，如果係比較第三者一啲嘅，比較 third party 一啲，譬如可能好似Gigi 咁樣，咁我本身唔識佢，唔係我識佢啦，佢唔識我啦，係啦。譬如呢一啲獨立嘅一個演藝嘅一個idol，咁我哋如果評論嘅時候咧，我哋就盡量咧應該要攞多啲資訊，然後咧先至係去咧俾一個嘅comment，咁比較出錯機會少啲啦。早前咧，如果大家記得啦，曾經咧 Gigi 啱啱出翻嚟嘅時候，即係延後之後啦，好多嘅 YouTuber 咧都會 comment 咧，就係話佢做得唔好啊，咁樣出場咧就好梅冧哚啊，即係類似咁嘅 comment 啦。咁然後又話咧佢唔應該接康文署嘅活動，咁咧咁樣接法咧就會自貶身價咁樣咧，對第時又唔好啊，跟住又話嗰啲廣告又點。咁就住呢一個位咧，我曾經都有個好大膽嘅一個 comment 咧，第二條片我曾經講過啦，即係話其實路係要人行出嚟嘅，冇話邊條路特別係好嘅，呢條路覺得行咪行到咯，咁你始終有個生活噶嘛，係咪？好啦，就住康文署呢單嘢咧，其實當時第一點咧，我自己都有個疑問嘅，個疑問就係咧，究竟邊個介紹佢嘅咧？即係如大家喺個 market 上面聽到。佢本身又唔係做開嗰範嘢喎，咁邊一個人係將佢楞落去，或者將件事喺後面順利咗咧？我當時都有個好大膽嘅想法，呢個人咧，佢唔會淨係做一個 steps 嘅，佢應該會做第二、第三咧，到時咧就可以咧知道背後呢個推手係邊一個嚟㗎啦。好啦，到第二單嘢出現嘅時候咧，早一個星期啦，就係有一個嘅電台嘅 CEO。佢咪邀請咗Gigi 啦去佢嗰個活動嘅。好啦，咁呢個 CEO 咧就係馬浚偉。馬浚偉佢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其實我都開始覺得似啦，因為就住馬浚偉嘅本身嘅背景啦，因為佢而家喺港台啦，港台跟住就喺新城啦，咁都係身居要職啦。咁因為如果你要去傍一傍住 Gigi 或者夠膽去出隻手嘅話咧，其實你見到㗎喺過往一段時間咧 ，TVB 咧咁都好死嘅，成個江湖咧基本上冇人夠膽去出手嘅。如果要出手嘅話咧，呢個人咧唔可能係淨係靠人物關係嘅，靠人物關係，譬如可能係所講嘅王祖藍啊，或者係其他喺內地發展嘅演員啦，佢哋有人物，佢哋有關係，但係呢一個唔能夠足以托住 Gigi， 即係嗰種政治嘅力量啦，唔足夠。咁我就諗緊咧，有冇個咁嘅人係能夠咁嘅政治力量啦？喺呢個時代，馬浚偉出手嘅時候，我覺得應該係8、9成。不過都仲爭一點，因為3點連一線。好啦，頭2點咧係點樣形成咧？就係大家如果記得啦，馬浚偉就喺港台，咁即係話佢喺港台半官方嘅時候，呢個機構佢係應該有 network 已經標咗落去康文署呢啲，佢一定識人嘅，所以佢能夠咧可能將 Gigi 咧係介紹 refer 或者係將佢咧係順理成件事能夠 Gigi join 到，但係當然背後一定仲有好多唔同嘅千絲萬縷原因啦。但係呢一個咧一定係其中一點。好啦，直至到第3點出現啦。好啦 ，Gigi 同鐘嘉欣。好啦，呢一點咧就正式為我呢個嘅疑團咧畫上一個句號，一定係馬浚偉。嗱，馬浚偉咧同鐘嘉欣咧，大家要記住，
佢哋兩個嘅關係係非常之密切。除咗係兩公婆之外，佢哋兩個係合作無間嘅情侶 CP 啊，兩個係有少少似咩咧？洪永城同黃翠如超越過佢哋添，佢哋嗰種嘅默契啊、拍戲啊，咁多年以嚟咧係直頭係知心密友。好啦，就由於呢個關係咧，大家記得佢哋皆大歡喜啊、金石良緣啊、老友九九啊、當王爸爸，全部呢啲劇集，仲要兩個咧係成日咧都會係喺稱呼上面啦，好多嘅互相扶持啊、鼓勵啊，亦都兩個咧係喺2024年12月嘅時候啦，都有咧好多好 close 嘅照片啦，即係總之大家係識於微時嗰種嘅一啲嘅合照嘅，所以我夠膽講馬浚偉一定係背後嘅推手，係啦。咁當然因為佢個名啦，佢原名叫馬志偉啦，呢個志偉梗係夠膽趌嗰個志偉啦，係咪？好啦，咁如果如我所講3點連一線咧，真係馬浚偉嘅話咧，咁我覺得咧 Gigi 咧真係應該要好多謝呢一位嘅背後支撐住過你，或者係輕輕提點過你嗰位前輩啦。因為咧一生人裏面咧係好難得咧遇到一個前輩咧可以係咁樣係側邊幫一幫啊、提一提啊、少少助力啦。咁咧你就可以咧唔使怕嗰啲咩 TBB 嗰啲嘢咧。當然你自己本身一定有實力先至得。如果你冇實力嘅話咧，佢點樣推你都冇用。但係你有實力嘅時候，機會就總係俾準備好嘅你，然後你就會有一個好嘅前景㗎啦。OK， 好啦，咁呢段嘢咧，我就希望能夠咧就好簡單，就俾大家知道啦。真係嘅，做任何事都係一定3點連一線。而家呢3點，希望能夠好簡短咁俾你睇到邊一個係幕後推手，一定係馬浚偉，唔係王祖藍。記住 ，thank you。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短片，麻煩幫我 share 出去，點讚、subscribe 同埋支持你哋嘅 Gigi 啦。